犀利你好多啊！犀利犀利！我而家要做擦鞋仔啊！攬住你老婆條腰啊！好凍㗎，原來真係好靚啊！好開心啊！哇，好勁喎手車！哇哇哇！睇你好快啊！呢個麻麻地真係。揸車麻麻地，幾個男人都撐唔着架車，要我先睇，我係冇牌嘅，好嘢，好嘢。係早晨啊，第二日啦，而家就出嚟食咗個早餐，跟住就今日嘅玩咧就玩完啦。2日1夜完返，而家係8:40到啦，因為佢早餐去到9點係啦，半啊，所以我哋就要早啲食埋早餐 hea 一 hea 就返去我哋嘅美食王國西區煲煲店食乳鴿。係啦，今次真係好失望啊！呢個溫泉竟然服地啊！唔係服服地啊，完全真係服咗啊！其實太點樣講啊？呢個溫泉係好唔掂啊，好唔衞生啊，真係唔掂啊！唉，咁又唔係嘅，基本上你就算啊，你睇唔到啊，其他溫泉都有人喺度捽腳捽死皮㗎啦，只不過係你睇到同睇唔到啫。喂啊，好多大媽，而家我奉勸佢哋啊，都嚟浸溫泉，唔好揀呢個溫泉。唔好揀呢個啊！呢個。呢個我後邊呢一個名你自己睇，應該自己你睇啊！唉，真係可以唔嚟？住房又唔得，溫泉又唔得，太多 local 啊！哇，嗰啲衞生程度真係麻麻地嘅，真係唔好制。係個自助餐就 OK，好啲啦，其他啲唔掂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去食個早餐先。阿姨，今日如何？今次旅程？其實就一般啦，呢間酒店就係下次有冇再嚟過？會唔會？唔會㗎啦，係咪中咗伏？都中咗伏。下次我唯有跟阿添嗰啲高級啲嘅啦，唔好貪平啦，係嘛？唔好貪平。咁啊，而家就離開啦，就係呢間啦，就拜拜啦。我哋而家繼續去崖口睇花海，而家等緊車。好，就係咁，等車啦。KK 六啊嘛。嗱，我哋咧啱啱到咗啦，崖口個花海度，嚟咗呢間 coffee shop 嗰度咧飲咖啡。原來出邊個花海啊，確實係幾靚嘅喎。啊，而家入去影俾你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好正啊，睇下呢度。呢度啊，係啊，好靚。有嗰啲車租㗎。呢度就係中山崖口啦，而家花海出，有啲霧喎。啊，天氣麻麻地，因為啲工程仲係，不過今日天氣好凍啊。應該呢度體感咧應該去到11、12度左右，好大風。喂，添，哎呀，添總幾有型。好正。後車，佢有。哇，幾有型。唉，好嘢。嗱，你唔好落車，真係唔好咁樣，真係唔好過手。上先啦，唔好咁樣啊，唔好咁樣啊。現敗你啊！喂，我嚟影張相先。好凍啊！你呢班大細路係咪有大細路啊？哥，你行後啲，嚟！哇，有型啊！哇，好玩啊！你哋行過嚟啊，一個人做一半玩啊，幾好玩喎！你租唔租啊？哇，添到！哇！你
成個手車好掂啊，勁啊！犀利你好得，犀利犀利我而家要做擦鞋仔啊！攬住你老婆條腰啊！好凍㗎，原來好靚啊！好開心啊！哇，好掂個手車，哇掂喎！哇哇！睇你好快啊！呢一粒追到叻喎，叻仔喎你啊！電單車食考牌啊！電單車都有考牌，傻啦，傻啲吧！冇氣啦！揸完電單車又揸呢個車，買麵包翻嚟俾你食。傻傻地啊！呢個添總，啊添總真係好叻嘅，呢架車咧。睇住，喂，唉，呢個就係的士佬喎，死唔死啊？你話揸架車啊？係啦 ，OK，得，呢班友，呢班老頑童咧，揸車真係麻麻地，真係。揸車麻麻地，幾個男人都撐唔着架車。要我先得，我係冇牌嘅，今日咧係俾女人 happy day， 係啊，做男人咧一定要製造一啲機會俾佢哋 happy， 係啦，有個 ending 喺度啊嘛，架車我揸住你啦，有冇架車？有車啊！等，喂，睇下呢個車。我哋玩完呢個花田啦，而家就 call 群你3架 call 嚟 call 車去食乳鴿煲煲店，而家我就 call 車。呢個係咪啊？呢個叫啊，係啦，啱啦。call 車係啊。嗱，呢3個就係 call 車領導人。Hello。 Hello， 我哋又又嚟啦，又去呢個風月灣，今日又係食一魚六尾，咩魚啊？食鯇魚，脆皮鯇魚。係啦，有嚟吧？因為今日好凍啊呢度，所以咧滾下最啱嘅。係啦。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揾我哋而位。家入去攞位先。又嚟返呢間。9個人。呢間好好食，我食緊，而家第2次。佢哋第2次，我就第5次。我第3次。係啦，而家入去開位。添哥，你又嚟呢度嘅？係啊，第5次啦。而家我要撈起，撈到風一撈，風生水起。跟住咧2撈個個富有無比。，3撈咧。 3撈你嚟我屋企。微玻璃。3撈啊！添哥露出個大髀啊！我哋喺呢度食咗5次，食過5次。差唔多啊，5次啦。啊，佢都話我食㗎啦。阿嫂嫂順嫂食咗幾次啊？2次啦。我又食過2次。呢個係咁意都2次。係咁都2。呢個第3次。我哋今次係為阿靚嫂而嚟嘅。我哋下支咩地？核煎咩地？阿知咩地？你俾人轉啦，俾人撩鼻。哦。自己嚟啦，自己嚟啊！ 8秒魚。你自己計邊？
飽啦，個個都。我哋又食又拎，食咗12斤鯇魚，食唔晒，打包2盒鯇魚翻去，聽日做魚片粥。芫茜皮蛋瘦粥啊！芫茜皮蛋瘦粥啊！呢個真係。芫茜皮蛋鯇魚湯啊！成日都贏錢㗎。咁就今日食飽啦，翻去休息啦。今日呢2日咧就玩完啦，飲飽食醉，飲飽食醉，今晚就係咁先啦。期待下一次嘅相咁啊，跟住咧，係啦，期待下一次嘅相聚。咁啲人咪跟佢咯。仲有明天早餐俾貼士，啊！俾4重彩3。仲要明天早餐。即係有一次咧，即係好啦，喺屋企食我見到會計嗰人又夾啊嘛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先，拜拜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